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啊，歡迎翻到嚟尼爾開卡。好，今日我哋翻到嚟一個小嘅 mail day 啦，咁有啲 top now 有一沓 top now 翻咗嚟，有兩個 redemption 啦，咁就同大家睇下會有啲乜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睇 redemption 先，睇下有冇咩好嘢。Let's go！呢個應該係 tops 嘅棒球定籃球咧，我都唔肯定。OK， 係 tops 嘅籃球卡嚟，係 tops 嘅籃球卡嚟嘅。諾域斯嘅 nice。好靚喎，正25篇嘅諾域斯基，好啦，第二盒應該係Panini嚟嘅，係Panini嘅 Redemption， 你睇下未啊？都係 Noah 喎，上次 Noah 嗰張咁快翻咗嚟，Panini嚟嘅，係啦 Noah 嘅，哇靚喎呢張 ，Please cast a game。旋風磚，好啦，咁啊，最後再嚟開埋呢個，OK， 係宣佈咗會走嘅北極熊阿朗素，咁睇下會唔會有好嘢啦。北極熊，咁啊下季好似就會走啦。咦，好似冇好嘢喎，全部都係 base，唔係喎，最底有一張，有張金節啊 ！Oh my god！ 仲有張金節，係啦，咁就。喂，仲有張金節，哦，咁今日真係唔錯喎，開得俾個圖佢先，係啦，金節係啦，50篇。跟住有張實 cam 嘅43號，無限啊，99。跟住有張諾域斯基啦，係啦，換卡嚟喎，係啦嗱。OK， 咁啊，今日開箱嚟到呢度，記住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有咩記得喺下面同我交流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